大家好啊，我係自家兄弟嘅熊仔。今期咧，我哋過嚟星河單堤最後一期啊！大家好啊，我係自家兄弟嘅熊仔。今期咧，我哋過嚟星河單堤最後一期啊！最後一期嘅性價比點咧，其實好多觀眾都會睇過我哋之前一啲星河單堤嘅介紹啦。咁今期咧，熊仔係介紹我哋兩個118平唔同戶型、唔同格局嘅一個性價比啦，同埋佢唔同嘅需求，客戶應該係點去對比啦。我哋先介紹翻最後一期嘅優勢啦，即係好多觀眾過嚟呢邊啦，佢會比較注重最後一期佢嘅優勢喺邊度。咁最明顯嘅，我哋先由佢嘅交通同埋佢嘅商業介紹俾大家啦。首先就係佢嘅交通，我哋最後一期門口呢個位置，嗱呢度就係對面係星河嘅 Coco Garden 嘅商業嚟嘅。呢度咧係有一班愛心巴士咧係直接高速去到我哋蓮塘口岸嘅，所以話呢邊咧坐車係非常方便嘅。再有就係呢邊去到我哋高鐵站啊，喺門口呢邊右手邊過去高鐵站係非常近嘅，所以話呢邊咧交通係非常方便啦。再有就係商業，因為好多觀眾咧其實係比較中意商業齊全嘅，配套比較齊全，即係行路就可以搞掂嘅，唔使坐車。咁呢度咧係完全可以滿足㗎。我哋對面咧就係星河嘅 Coco Garden 4萬方嘅商業，已經係非常成熟啦。因為我哋呢度咧已經係最後一期啦。咁前面咧嗰啲觀眾咧其實好多已經係住喺前面㗎啦。就係話呢邊咧商業配套非常齊全，就可以過嚟現場睇睇嘅4萬方。咁如果話係覺得呢個4萬方都唔足夠，我哋應該去到邊度咧？正前面咧係有我哋嘅天虹同埋大潤發啦，即係行路過去咧，應該喺400零米嘅距離啦，係非常近嘅。咁我哋就唔講咁多啦，我哋先上去睇個戶型先。如果話大家覺得個戶型 OK 咧，有興趣過嚟現場睇咧，記得聯繫我哋屏幕上面嘅電話，或者話去我哋香港辦公室坐都係冇問題㗎。咁我哋先去睇戶型先。我哋而家嘅位置咧喺2棟3樓嘅位置啊。即係而家嘅位置咧，其實係低樓層。呢一套咧係南北通嘅佈局。咁我哋入嚟咧，佢嘅裝修標準其實喺呢度咧係算比較高啦，即係咁多開發商裏面啦。裝甲門啦，門係比較好睇嗰種啊，唔係求其做得嗰啲入戶門。指紋密碼呢啲係標配嚟嘅。比較中意嘅就係呢一個感應嘅。呢個咧其實好多開發商唔會整，其實成本唔高，但係做出嚟咧效果係非常好嘅。呢個鞋櫃咧都係標配交流標準嚟嘅。我哋睇翻佢嘅房間咧，其實星河單堤呢邊做嘅房間咧質感係比較好嘅，即係地磚啊各方面嘅設計，兼且佢嘅戶型嘅格局啊係比較大嘅，即係按1.5米嘅床嚟做嘅家庭性用房呢種。我哋睇翻佢廳係我比較中意嘅佈局啦，因為呢個廳咧係廣東嚟講咧南北通係做得比較好嘅，左右都有一個陽台。我哋先睇翻呢邊嘅啦。呢邊係客廳嚟嘅，隔離咧就係廚房。呢個廚房咧係一個可以做一個 U 型嘅廚房嚟嘅。呢個廚房係比較大嘅，因為平時咧屋企做飯咧都係我個人嘅，一般嚟講都係2個人。呢個廚房夠嘅，雙開門，冰箱擺呢個位，空間係足夠㗎。所以話呢點係星河做得比較好嘅，因為各方面咧佢唔會話做得好挑戲。我哋餐廳呢邊嘅陽台，陽台睇出去咧而家係低樓層啊。前面都係冇遮擋嘅，今日咧係陰天啊，個採光冇咁靚。如果話係出太陽咧，肯定係更加靚仔㗎啦。我哋睇翻隔離嘅客廳，客廳呢邊咧佢係3.8米嘅開間啊。呢個開間你擺5人嘅沙發位咧，唔會顯得好細嘅。我哋睇翻呢邊啦。客廳咧，佢呢邊咧因為需要安靜，所以話呢邊睇嘅係園區嚟嘅。但係而家咧園區下面咧硬化先做，即係園林未做啦，稍差啲。隔離呢邊咧就係我哋公頂嘅公園嚟嘅，所以話呢邊去到隔離爬山咧係非常方便㗎，即係園林景觀啊，你睇得起碼都舒服啲啦，睇山嘅。
你睇翻佢房價啦，而家係有客戶過嚟睇緊樓嘅，因為星河單提呢邊咧，其實客戶係比較多嘅，就係喺惠陽呢邊啊。星河單提咧係比較標杆性項目嚟嘅。我哋睇下房價。嗱，家庭性用房咧，衞生間係一定要大，即係你沖個涼一定要舒服嘅。咁呢個咧其實做得比較好嘅。嗱，呢一個咧乾濕分離，佢係包埋喺交流標準裡面㗎。兼且呢度咧下面咧呢個水位咧係做得比較好嘅，因為人哋真係有2層隔開嘅，咁你唔會話整到成個浴室咧係比較濕噠噠嗰種啦。呢種係比較好嘅，設計得比較好。其他嘅設計咧睇起身都係比較有質感嘅，唔係嗰種平貨啊，即係你過嚟對比就現場可以睇得到㗎啦。我哋睇下房間裡面嘅空間。嗱，呢度仲有一個房間，呢個房間咧佢係按1.5米嘅床嚟設計嘅，唔係嗰種細床。加埋呢個窗台咧，其實呢個房間係非常大嘅，都係非常唔錯嘅空間嚟嘅。嚟睇下隔離啦。嗱，呢個係第3個房間。呢個房間咧應該係話比較好嘅，因為呢邊咧係我哋頭先睇出去嘅山嗰邊，即係呢邊咧係冇遮擋嘅，採光通風係比較好㗎。即係呢個房間咧一定係比較靚仔，住得比較舒服嘅，因為前面係冇遮擋㗎。我哋睇下主人房。主人房咧係一定要舒服嘅，即係喺咁多人買樓啦，咁多客戶揾阿豪買樓啦，咁一定係要睇主人房比較舒服嘅先會考慮嘅。嗱，呢一個咧就係佢嘅套間，套間咧都係乾濕分離㗎。呢個係星河裝修做得比較好嘅，即係我比較支持㗎啦。兼且裡面嘅質感睇得到嘅係真係使咗錢嘅。咁空間嚟講咧，主人房嘅空間真係大。按而家嘅設計咧，應該係放1.8米嘅床㗎，呢個空間就非常大啦。前面就係睇園林，不過園林咧而家就未整好啊。即係下期咧，如果話園林整好咧，阿雄咧都過嚟現場拍俾大家睇睇啦。咁呢一套咧118平咧，佢嘅區別就係佢係南北通嘅，即係2個陽台。喺廣東呢邊買樓咧，其實大多數客戶咧都係比較中意南北通嘅佈局啦，採光好、通風好啊。咁呢一套而家接落嚟嘅價錢咧係147萬咁啦。首期咧就睇客戶，我哋去根據客戶嘅需求啊，由首期可以低啲嘅。咁如果話需要具體嘅一個置業方案咧，可以打電話俾公司問到阿雄呢邊嘅。咁我哋帶大家睇另外一個唔同嘅戶型啦。灣區置業要揾可靠、具誠信，要有香港團隊同香港辦事處嘅代理幫你手。歡迎上我哋自家兄弟旺角總店呢度傾傾啦。喺呢一度我哋可以提供舒適同具私隱度嘅環境，同你洽談樓盤細節。前往嘅方法相當簡單，你只需要喺油麻地站嘅 A1 出口轉翻過嚟彌敦道呢一邊，向太子方向行過去，約1分鐘嘅時間呢，你就已經可以嚟到銀座廣場啦。又或者你可以旺角站嘅 E1 出口向尖沙咀方向行6分鐘，一樣可以嚟到銀座廣場。而詳細嘅地址就係影片嘅下方。我哋呢一套咧就喺2棟啦，由一戶嘅呢一度，呢個入門咧其實大門都係同我哋頭先睇嗰套咧都係一樣嘅，係做得比較靚嘅，都係指紋密碼啦。由呢度咧係做咗我哋嘅鞋櫃嘅，但係呢個咧係樣板房嚟嘅，同交流標準咧係有區別嘅，可以做個參考啊。廚房咧就係呢個位，呢個都係118平，但係呢個廚房咧同頭先嘅廚房係有區別啦，即係可能個人覺得會細少少啊，即係你擺個雙開門咧會顯得細。咁最主要嘅區別喺邊度咧？喺廳，我哋頭先118平咧，佢係南北通2個陽台，咁呢一套咧佢係豎廳，嗱入門咧佢就接落去。都係3.8米嘅開間，但係咧佢係客廳同埋餐廳咧呢2個係挨埋一齊嘅，我哋就叫豎廳啦。豎廳咧佢就冇南北通嘅採光咁好，通風更好，因為南北通咧兩邊一開咧佢係通透嘅。咁呢個咧只係齋係朝南啊，只係朝南睇園林，咁就唔同嘅格局啦，即係睇客戶嘅需求啦。呢一套咧客廳都係3.8米嘅，開間係冇問題㗎。咁前面咧可以睇得到嘅。佢風好大㗎，即係我哋呢度仲有啲建築嘅喺度，睇到風非常大。前面嘅園林咧，其實舒適度係比較好嘅，即係星河呢邊啊，佢嘅設計咧，即係佢唔會話顯得太密啦，舒適度係比較好㗎。我哋睇翻佢睡眠區嗰邊啦，嗱，成個廳可以睇到嘅係非常大，客廳同埋餐廳挨埋一齊嘅1個陽台，呢個就係南北通同呢一個戶型最大嘅區別。
咁裡面嘅睡眠區咧，即係我哋頭先睇咗下啦，都係差唔多，舒適度係非常好嘅。嗱呢邊就擺埋床俾大家睇啦，咁大家就唔需要上，可以睇得到。嗱呢度擺1.5米嘅床，你擺床頭櫃咧仲有咁大。嗱呢度仲有一個就係飄台嘅位置，人哋都係可以利用上嘅。所以話星河呢邊嘅戶型實用咧，真係實用嚟嘅，真係家用嚟嘅。咁我哋睇翻嗱呢度公共嘅衛生間都係有咁大，乾濕分離，兼且裡面嘅設計咧唔會話顯得好 low 嗰種啦，即係比較前衛嗰種，做得比較靚嘅，比較有質感嘅，睇得到㗎。嗱呢度咧。另外兩個就係做嘅 BB 房嚟嘅，一男一女啦。呢兩個房咧就嘅床會細啲，即係1.3米嘅床啦。呢種咧其實對細蚊仔嚟講係夠用啦，因為佢主要咧將呢一邊咧整得靚啲，做咗個台喺度啊嘛，寫作業啊之類嘅。嗱呢度整得睇到㗎。隔離呢個都係。咁你睇翻最後嘅主人間啦。主人間咧其實喺大積數裏面咧，其實都係舒適度比較好㗎。呢一個咧。118平4房其實已經係算比較大嘅戶型啦。咁呢度咧其實套間都係做得乾濕分離，做得比較好嘅。呢個套間係已經比較大啦，即係對家庭性用房嚟講係比較實用嘅。咁床咧嗱睇到唔需要想像。呢度咧主人間咧佢係做咗個1.5米嘅床，但係佢前面做咗個80厘米嘅衣櫃喺度，所以話呢個空間咧已經係非常實用啦。呢度咧佢就整咗一個比較簡單嘅喺度，即係平時坐下之類嘅。咁主人房咧呢邊就做得相對舒適度比較好啦。呢度係擺咗家私家電嘅。咁如果話係考慮大積數4房嘅，即係118平啊，星河丹提呢邊咧係有兩個唔同嘅戶型。咁兩個唔同嘅戶型，佢主要嘅區別咧就係一個係南北通，2個陽台，十分通透。一個咧佢係住咗樹廳嘅，咁主要嘅就係呢邊咧比較安靜，即係動靜分離啦呢種。所以話兩個唔同嘅格局，如果話係想過嚟現場對比咧，係完全冇問題嘅。我哋實體帶大家睇睇嘅。咁你兩個嘅優勢咧，我哋已經係大概同大家講咗啦。具體嘅總結，我哋落到花園裏面同大家總結翻啦。咁我哋而家喺星河丹提嘅花園樓下呢個位置啦。其實星河嘅花園咧，其實係做得比較靚嘅，比較有質感嘅。即係雖然話有啲觀眾咧話而家係新嘅樓盤，乾淨衞生係正常嘅，但係阿雄咧其實經常會去到裡面拍翻嗰啲外圍啊啲環境俾大家睇嘅，因為好多觀眾咧會睇下周邊嘅環境嘅。裡面其實做得都非常靚嘅，例如話人哋嘅湖景啦，有5公里左右嘅沿湖嘅跑道俾你，做得比較靚㗎。我哋睇下呢邊嘅花園啦。咁頭先咧，我哋睇咗係有兩個戶型㗎，兩個都係118平嘅。咁佢哋嘅差價咧，其實係得個2萬蚊左右。主要嘅區別就係一個咧係南北通2個陽台，一個咧就係樹廳，佈局唔同。樹廳嗰個咧係平2萬嘅。咁如果話係因為價錢嘅問題咧，可以考慮過嘅。主要就係睇個人中意。而家喺度賣嘅就係我正前面一個2棟，即係貨源係比較多嘅。因為而家星河丹提咧。加埋起身咧，都係大概係110套左右嘅貨源啊，唔係好多，因為你要去開嗰啲2、3、4樓啊，同埋嗰啲頂樓啊，咁剩低嘅樓層唔係話特別多嘅。咁星河丹提點解話阿雄比較推薦呢邊呢？主要嘅原因就係呢邊做出嚟嘅品質啊，係比較靚嘅。你好似我哋前面嗰幾期啊，星河丹提嘅前面嗰幾期，而家都基本入住啦。我哋而家喺度賣呢一期啊，已經係有3棟已經係入住咗嘅，即係過嚟現場咧，你係睇得到呢度嘅入住率啊係比較高嘅，即係交咗樓冇耐啦，已經住得比較多人㗎啦，即係現場睇得到啲窗台啊已經係晾咗衫啊、裝咗空調啊，睇得到嘅。所以話星河丹提佢嘅品質咧一直都係保持得即係保持得比較好嘅。咁買唔買係一回事，你過嚟對比肯定要過嚟對比嘅。我哋以前話齋嘅就係、喺惠陽呢邊睇咧，你買唔買都係要過嚟睇星河丹提嘅，因為呢邊咧佢比較有代表性。咁如果話係去到大亞灣嗰邊咧，我都會帶你去木馬湖對比嘅，係一樣嘅道理嘅。因為星河丹提咧，佢總嘅體量係比較大，佢嘅配套都比較齊全啦。咁而家賣嘅呢2個戶型咧，就各有各嘅優勢啦，都係118平，即係南北通同埋樹廳嘅佈局啊。咁我哋公司咧，
自家兄弟呢，香港係有辦公室嘅，即係如果話係仲有疑問啊，或者話對阿雄介紹啲唔清楚嘅，都可以上到我哋辦公室嗰度呢，同我哋啲同事先交流清楚先，覺得係冇問題啦，咁先由公司嗰邊安排行程啦，去接到即係去到蓮塘口岸啊，或者話羅湖嗰邊啊，安排一日時間過嚟現場感受下我哋公司帶俾你嘅服務啦。因為我哋公司呢係包接送㗎，即係呢一個呢係我哋全程會搞埋嘅。即係例如話你去到辦公室嗰度，同公司嘅同事話：阿雄介紹得星河單體好似好唔錯㗎嘛，我想過嚟現場睇睇先睇啊，唔係話一定要叫你買。因為你要睇啱咗呢，我哋先會覺得介紹邊一套呢比較適合你，我先建議你買嘅。咁呢個花園呢係比較好㗎，所以話我係覺得你如果話係考慮喺惠陽呢邊有4房嘅需求呢，你可以先過嚟我哋公司辦公室坐坐，或者話打屏幕上面嘅電話同我哋公司聯繫，詳細啲資料呢，我哋都可以發俾你對比㗎。咁我哋公司嘅電話上面係有嘅。咁今期嘅星河單題呢，我哋就先介紹到呢度啦。如果話係有興趣或者話有任何疑問呢，聯繫我哋上面嘅電話，或者話過嚟我哋香港辦公室坐坐都係冇問題嘅。中央強調樓市要止跌回穩，平價置業時機有可能轉眼即逝。你有冇興趣跟我哋自家兄弟過到嚟大灣區呢邊睇樓呢？自家兄弟現時為客戶度身訂造專屬行程，無論喺口岸嘅預約接待，又或者喺香港呢邊直接出發，提供點到點嘅睇樓安排，帶你品嘗當地特色美食，盡責為你提供各個樓盤嘅資訊，睇樓全程無壓力，讓你可以輕輕鬆鬆選購心水單位。而由簽署認購書一刻，我哋嘅服務先係剛剛開始。無論係匯款、簽約、代辦手續，我哋都會為客戶提供貼心而全面嘅協助。後續我哋仲會提供自家兄弟嘅專屬管家服務，由買樓、收樓、驗樓到單位嘅軟裝、精裝設計，以至係訂製家私服務，自家兄弟都能夠為你一一辦到。更有提供資訊豐富嘅網上平台，俾你自主了解各個樓盤嘅詳盡資訊。無論係市場熱或獨家折扣、熱賣靚盤，我哋都第一時間通知你。我哋誠邀你跟我哋到灣區各個城市選購你嘅心水單位，專屬訂製路線考察可以天天出發。